有好多位網友咧就問呢個神池，咁我相信都即係呢就係應該係其中一隻係有機會喺前四嘅馬啦。幸運風采，我覺得今次換周俊樂一定會跑得比霍雲星好啊。咁另外就 Hello 喂係千四係好過千二嘅，咁但係喺呢一紮對手咁強嗰度咧，我估呢隻馬都係獎金位置，獎金位置可能係4至6位，或者5至6嘅啫嚇。咁啊，人心星上次係失失劫劫，咁但係今次咧就只係減5磅，130磅就排住呢個14檔咧。咁啊，真係要睇下阿黃志宏會唔會啊？佢上次騎嗰兩隻心星都騎得好啊，會唔會呢一隻心星係佢喺香港嘅第70場頭馬，係可以幫佢升格就做正式嘅大師傅，但係都依然可以有2磅，直至到佢總共騎到250場咧，先至嗰2磅都冇埋㗎嚇。咁所以你而家見到咧，周俊樂啊、鍾易禮咧，依然仲係孭住呢2磅，雖然係大師傅，但係佢未夠250場。咁啊，技上沙龍當然係擂台彈啦，順住哇，即係一上嚟千四一樣係冇得跑嘅。咁你見到佢連嗰隻嘉應奇兵都唔騎，騎翻呢隻，咁我覺得潘明輝唔會揀錯馬，磅亦都輕。上面嗰啲130幾磅嗰啲咧，落到呢啲，哇，同下邊嗰啲全部讓成20磅，最起碼咧，我相信聽日都係往下睇嘅，聽日都係往下睇嘅。最尾咧就唔睇啦嚇，咁啊呢啲亦都係已經係走緊下坡嘅馬咧，就唔要啦。咁我估計咧啊人心星我就即係一半一半啦嚇。咁我都會覺得聽日咧就如無意外都係神池啦、嘉應奇兵啦、鴻運風采啦、極上沙龍啦。咁啊另外咧就當然仲有一隻咧，或者你哋唔係咁睇好嘅，但係我都覺得呢隻馬有啲競爭力嘅，勁好勁嚇！咁啊呢幾隻其實聽日呢一場比賽入邊咧，我覺得應該可以大家考慮嘅範圍。好啊，好啦嗱，咁啊今日同大家分享咧，亦都係我哋而家咧就要簡而精嚇，貴精不貴多。咁啊記住18346333啊，千祈唔好沉迷賭博，記住咧係要適可而止，娛樂賽馬。